你好啊，好耐冇見啦。好啊，我家婆佢上次幫你買條大魚，我唔知佢買咩魚啊，佢話送嚿魚乾俾你食喎。啊？送嚿魚乾俾你食。送啲魚乾俾我食啊？係啊，佢話買咗條魚曬乾，佢話整得好好食，佢話想俾你試下。我上次佢過嚟買一同佢鬥下佢啫，佢真係攞過嚟啦。係啊係啊係啊。死啦！你家婆咁好講嘅，唔理佢啦，好食嘅嘢大家分享嘛。唔得都唔好意思啦，哇，曬得好靚喎。係啊，幾日啱啱太陽好嘛。哦，佢上次買啲係蘇魚嚟㗎。哦，今日有冇得賣啊？啊？今日有冇得賣？有冇得賣啊？有，仲有一條呢。哦，大一條嗱係啦。好啊，好大條，好靚條蘇魚啊！哦，咁幫我買條咯。你又整多條試啊？係啊，因為送啲朋友嘛。哦，經常有人聚餐，個都好中意食啲魚喎。咁樣啊？係啊，一個俾兩嚿，個俾兩嚿就。多謝你喎，你多謝我家婆啦。你同我哋家婆講講啊。哦，好嘅，多謝晒你喎。哦，咁你煮咗幾錢斤啊？啊？幾錢斤啊？哎呀，冇講錢，優惠啲俾你。哦，好嘅，好嘅。你話幾多就幾多啦嚇。我話幾多？係啊。因為啲幾廿歲啊，揾咗好多個市場都揾唔到呢啲有咁大條魚啊。係喎，呢大條魚好少有嘅。佢上次佢話無意中行過嚟。係啊。咁誒曬乾咗啦，佢今日就叫我。嗰時仲鬥佢我話依家呢個時候曬到魚乾咩？佢話得㗎，我有味風㗎。佢係啊。我仲話鬥到佢就話到時你曬香攞啲俾我試試得。係啊。佢真係嗌你攞過嚟啦。係啊。係啊，你家婆真係好好傾㗎，你家婆。係啊。佢人又好。係啊。好少見得幾廿歲咁咩嘢。係啊，好少用㗎。係啊，啲身體要硬淨喎，真係好易。好似你咁上緊嘅又。又好少用。5蚊斤係啦，哦，好嘅。哎呀，板剪咗一條。係啦，幫我整好佢。嗯，好。哦。54蚊。哦，好。我俾50蚊係啦，好嘛？50蚊得。53啦，53啦，係生猛猛啦。嗱，你攞咗咁多過嚟啦，得俾5蚊得啦。得啦，你中意啦，我諗住俾個意頭啫，生猛猛。生猛猛啊！所以關鍵啲血咧，佢曬出魚乾係咁先好食多嘅，係生得靚啲嘅。係啊，因為啲幾廿歲好中意整嗰啲嘢嘅。佢哋以前冇呢啲，即係冇嘢食滯，咁咪見有魚有大蘇魚或者死魚啲咪曬乾咯。啲習慣改唔到嘅。係啊，老人家都咁啦，佢哋慳過嚟噶嘛。係啦。佢以前嘅生活比較艱難，比依家話生活好啦，咩嘢嗬？係啦。你話呢啲唔食，嗰啲唔食嗬？係啦。所以呢幾廿歲係咩落？啲錢俾過去咯喎。我知啦，我收到啦。收到得啦。多謝你喎。哦，好嘅。唔使話，你搞得咁乾淨又搞得企理。哎呀，啲魚又斬得靚啊，大細均一啊。大細均一啊。所以曬起上嚟都好靚。喺屋企搞嘅搞唔到嘅效果。哦。因為張刀唔利嘛。哦。我張刀唔利，所以搞到又大又細，又賴住晒一嚿嚿。我見你搞得好乾淨，所以我就幫襯多啲你咯。啊，呢啲我哋服務行業嘛，係嘛？點講？你剪好乾淨啦，人哋包佢唔使咁麻煩高手咯。主要我屋企啲刀唔利啊。哦。買來買去買唔到你啲刀嘅。上次我喺你直播間又買咗張刀。哦，你買咗呢把刀啊？係啊。好冇用啊感覺？應該可以啊。可以啊。係啊。又見你啲張又好用噶啦。一樣啊，同我呢把一樣啊。係咯，一樣啦。不過買咗張靚刀真係省好多時間啊！我哋好注意嘅，因為你啲刀係利落啊嘛。係啊。又利落，斬你又好斬，唔使我之前屋企啲嘢斬來斬去都斬唔到。哦。哇，真係好犀利喎！一刀就落啦。實聲個。反正你買咗你試用嘛，反正你斬啲雞啊、鴨啊、鵝啊都可以嘅。哦，都可以㗎。可以切噶嘛，切豬肉啊、切瓜脆都可以嘅。係咯。因為我之前係買一張翻嚟嘛。哦。諗住買多2張翻鄉下。哦。咁咪好用啲，反正買翻嚟呢家有活動搞嘅，又唔咩嘢係咪啊？放得耐又冇事嘅刀啊。係啊，可以㗎，你懶得幫你自己睇睇咯。哦，好嘅。有活動搞啊，買多2張都唔怕啦。依家費事過年啊，通機通啊都可以㗎嘛。係啊。平時過年過節都可以用揾大米刀。嗱，真係好犀利，斬咁大條魚咧，咁犀利。冇問題㗎呢啲啊。係啦。你都可以有冇切個排骨啦？斬個排骨啦。未斬過。我未斬啊。唔夠膽啊，因為唔捨得用啊。咦，有啲傻嘅咩？買到新刀要用嘛，你怕你怕佢痛啊？舊嗰啲又唔捨得掉喎，新嗰啲又唔捨得用。係啊，你用嘛，大膽用得啦。哦，係啦，嗱，犀利嘅。佢有1年質保俾你㗎。哦，咁㗎。我幫你斬就崩嘅，之前買翻嚟都係咁嘅。哦，呢啲即係上次我同你講過啦嘛，佢有質保嘅，就話你1年之內365日，將你咩人為嘅出現崩口見口都要換新刀嘅。哦，咁犀利。係啊，我哋有質保俾你。售後好夠咩係啊？係，冇錯。售後好犀利，好犀利喎真係。咁你視頻頭像直播間又可以買啦嚇。係啊。我諗住買多2張嘛。哦，要買多2張先啊。係啊，咁好用啊，介紹啲朋友買咯。係嘛？可以㗎，冇問題嘅。索聲佢，好似切豆腐咁。係啦，確實輕鬆好多喎，斬個魚頭咧，一嚿係最難斬嗰嚿嘅。以前我屋企用嗰啲刀好難斬嘅，斬住幾刀都斬唔落。係啊，你冇用以前嘅刀啦，咁你買到新刀就用啦，係嘛？係咯。咪得咯，多謝你魚乾喎。係得。